車司機懷疑收掣不及，撞到個女途人，即時傷重死亡。OK， 吹完波仔啦，冇超標喎。冇飲酒啫，唔代表冇超速嘅。車頭有粒痕，應該係寵物撞擊形成。死者肛溫係98.2，估計死亡時間應該係1個鐘頭之內。最明顯傷痕係右後腰，但係真正死因等我翻去解剖完俾個 report 你。唔該晒。呢度肯定時速咧就50，我肯定當時咧就揸緊40幾。點知個女仔咧突然之間就衝出嚟，我已經響晒安啦，點知佢冇反應，係咁衝過嚟，咁我得唔切就撞咗佢。阿 Sir 啊，我揸車不嬲都好小心㗎，咁耐都未扣過分嘅，真係估唔到今次會撞死人㗎。爸，都唔關你事啊，你都唔想噶嘛，係嘛？死者何韻賢，女性，身上有多處骨折。左肩、右手踭同埋左小腿都有傷，相信係被撞擊後墮地時造成，但並唔係致命原因。死者後腰背同盆骨骨裂情況嚴重，但係致命原因係胸肋受到嚴重撞擊，導致肋骨折斷拆穿兩邊肺部，致體內大量出血，可以話即時死亡咁滯。將份 report 同埋 X-ray send 個交通部。你有冇發覺軚盤上面嘅指紋有啲問題？啲指紋係太過整齊，軚盤呢個位置咧又太過乾淨。但係如果車主喺車禍之前啱啱洗過車，抹個內籠都可以解釋到嘅。但係我記得李建安喺俾口供嘅時候講過一個好重要嘅指紋，但係而家唔見咗。點知個女仔咧突然之間佢衝出嚟，我已經響晒安啦，佢好似聽唔到，繼續行出嚟。如果李建安當時真係有響過安嘅，咁冇理由撳安呢個位咁乾淨，一啲指紋或者掌紋都冇㗎。唔係喎，你睇下，咁可能佢係戴咗手套咧。咁啊，撳安通常用手掌啊嘛，咁冇掌紋咯。如果李建安真係戴住呢對手套揸車，咁軚盤上面只係應該有指紋，係唔應該有掌紋，連波棍都有。係喎，鑑證科咧都話喺波棍上面揾到李建安嘅掌紋，咁即係話李建安喺案發嘅時候係冇戴手套揸車。而家個安位咁乾淨，咁即係話係李建安講大話，佢根本冇向我安。同埋咧，軚盤嘅6點位咧，呢度有個孔，好可能咧係司機剎車嗰陣時個心口撞埋個軚盤度，用壓紋壓出嚟。我記得李建安同李國棟嗰日兩個都係着住啲普通嘅 T 恤，冇可能令到個軚盤有個空嘅。添 Sir， 後車廂已經檢查過啦，車胎同剎車系統都係正常，冇乜新發現。攞呢對手套翻去化驗下上面嘅皮先，再喺油門同剎車掣嗰度套取鞋印。係，添 Sir。呢單車禍有可疑，我懷疑有人俾假口供。你將個 file send 俾交通部，睇下佢哋使唔使轉交重案接手調查。單 case 嘅料我已經睇過，根據法證嘅報告，佢話軚盤嘅刮花痕跡係由緊急剎車、司機撞向軚盤造成。咁司機嘅胸口會唔會有瘀傷？如果司機真係帶咗啲比較堅硬嘅飾物，心口的而且確有可能會有瘀傷，但係肉眼未必睇得到。不過放心，我有方法。另外，我哋喺車頭揾到嗰對戒洗手套，我哋發現過上面嘅皮屑，發現有2組 DNA， 其中15座嘅父系因子係完全吻合，證實係屬於兩父子。咁都唔出奇啊！佢兩父子揸埋同一架車，手套都可以輪流戴。但係點解鑑證科嘅報告話軚盤淨係揾到阿爸嘅指紋，冇個仔嘅指紋？有2個可能性。第一，
就係有人刻意將屬於李國棟嘅指紋抹走。第二就純屬巧合，啱啱洗完車就出事。呢單 case 確實有好多疑點。要解開疑點都唔係好難嘅啫，因為貨 van 上面嘅剎車掣同埋油門嘅鞋印已經印咗出嚟。我哋只要將呢兩組鞋印比對下嗰兩父子嗰日所着嘅鞋，睇下邊個吻合，就知道邊個係真正嘅司機。咦，仔，你仲坐喺度夠晒鐘噶咯喎嚇！喂，你老豆着好晒衫啊，等你出去食飯㗎。而家搞成咁，仲邊有心情食飯啊？你老豆唔愁，你嚟幫佢手，你少擔心啦。明明係個女仔啊，佢盲舂舂咁過馬路，響晒安佢都冇反應，得唔切，都冇辦法㗎。雖然係咁講啫，但係而家始終都係撞死咗人啊嘛。唉，你老豆記錄良好啊，牛肉乾都未收過，又未扣過分，就算官判我有罪啊，都會判得好輕嘅啫。阿爸，唔係啦，如果真係俾人告嘅話咧，不如我哋使啲錢揾個好啲嘅律師幫我哋打，有去辯護會好啲嘅。唉，唔好啦，使埋啲無謂錢做乜嘢啊？依家你老婆啊啱生咗一件啊，你一個要養3個㗎，仲要留翻啲奶粉錢㗎。唔係啊，爸，有律師好啲㗎。唔好啦，如果真係要使錢嘅咧，我哋兩個就出去食餐好嘅，食完之後咧就去醫院探 BB。嚇！西九龍重案組，關於日前喺小瀝源工業區所發生嘅交通事故，想請兩位翻去協助調查。我仲需要攞晒兩位嘅鞋翻去。李建安先生，呢位係法醫 Dr. Koo， 佢負責幫你驗傷。麻煩你除咗件恤衫。嚇！你件恤衫燙得好挺喎，你太太一定係一個好好嘅家庭主婦。我太太佢死咗幾年啦，件衫係我個仔阿棟幫我燙嘅，唔係你哋無端端啊叫我翻嚟驗傷。我已經喺出邊啊，同個仔食緊餐好嘢啊，慶祝我個孫出世啊！咁你個仔都好乖啊！而家好少後生仔會同老人家住噶啦。係啊，佢好孝順我㗎。阿李生啊，麻煩你眯眯眼啦，我要開紫外光燈。你哋專心先。李建安先生嘅身冇傷。哎呀，我一早都話我自己冇受傷㗎啦，你哋死都唔信啫嘛！揾鬼死咁多嘢做。就算我哋都信你係冇受傷，程序上都要咁做嘅。係咪啊？我都話我冇整傷㗎啦，做咩要嘥咁多時間搞啲咁嘅嘢咧嚇？有冇傷好快就會知。阿李生，麻煩你眯眯眼啦，我要開紫外光燈。OK。有傷？有傷？我邊度有傷啊？哇！通常冇破損流血嘅瘀傷，開頭只會有輕微嘅紅腫，但係只要過咗24小時之後，呢啲傷就會慢慢浮現出嚟。再加埋頭先嘅紫外光，就會睇得更清楚。咁我有傷咪有傷咯，咁我做送貨㗎嘛，咁撞傷整瘀梗有㗎，唔出奇啫。我哋喺肇事貨 van 嘅軚盤上面揾到有刮花嘅痕跡，我哋懷疑係司機得 brake 嘅時候，胸口撞向軚盤，俾胸前堅硬嘅飾物刮花嘅，就好似你胸前呢隻戒指咁樣。架車係你揸嘅？係，我係有揸過架車，不過唔係尋日啊，係前日啊。咁我前日送貨嗰陣時，咁我揸忽然間有隻狗衝咗出嚟馬路，咁我咪得 brake 咯。咁可能得嗰陣時個胸口撞。講大話！
頭先 Dr. Koo 已經講得好清楚，瘀痕喺24小時之內係唔會浮現嘅。如果你係前日撞到嘅，到而家已經係48小時，應該瘀痕一望就望到。啊，係我記錯咗，唔係前日，係尋日朝頭早先啱。你仲講大話？咩氹啊？你做咩咁肯定我係講大話啫？你有冇證據？你放心，如果架車真係你揸嘅，我哋一定會揾到證據。喺李健安貨 van 上面嘅油門掣同埋剎車掣套取到嘅兩組鞋印，經過電腦比對之後，證實係嚟自同一對鞋。咁而家用貨 van 上面嘅呢組鞋印，同李健安當日所着嘅波鞋鞋印做對比。添 Sir， 你果然冇估錯，咁就剩翻最後嗰組，即係李國同波鞋嘅鞋印。呢兩組鞋印係嚟自兩位喺車禍當日所着嘅波鞋，其中一組係同我哋喺貨 van 上面嘅剎車掣同埋油門上面套取到嘅係完全吻合，所以真正車死人嘅唔係李健安，而係你。Madam， 唔關我嘅仔事㗎，一切都係我嘅主意，係我逼佢，俾我替佢頂包㗎咋。夠啦，唔使講噶啦，你對我好，我明噶嚇。冇錯，揸車撞死人嗰個係我，全部嘢都唔關阿爸事㗎，係我錯，係個女仔錯咋，佢無端端咁衝出馬路，你響晒安佢冇反應，梗係撞得應啦。一日最衰都係我，唔係我飲真酒出風爛，就唔使揾你頂酒啦。你個仔幫你頂酒。事發嘅前一日，我孫仔啱啱出世，本來我哋一家人都好開心嘅，點估到第日會發生件咁嘅事啊？咦，老李喎！喂，老李，我做咗人買嘢喎。係啊，喂，仔定女啊？有幾重啊？仔嚟㗎。哇，多啦喂，飲翻杯賀下佢啦，咁樣。多謝啊！咦，做咩唔飲啊？哎呀，我一飲親酒就出風爛㗎啦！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。咁早氣啊！嗱，都唔高興，我代阿爸飲好冇？好，雞蛋啊！多謝晒啊！開工啊，走先啦。阿張茶，張茶。乜鬼茶？飲過孫啊，嗰餐好似仲好啦。喂，我訂晒酒樓㗎啦，唉，遲啲再傾啊。阿爸，邊個打嚟啊？老吳啦，佢公司有做阿爺喎。誒，就嚟3點㗎咯。喂，快啲手啦！我哋要探個 BB 同埋你老婆啊。係喎。啊，阿爸，箱大嘅等我嚟，你拎箱細嘅。而家3點半，仲有啲時間翻屋企煲啖靚湯俾阿家嫂補下。唉，唔使咁麻煩啦，嗌外賣咪得咯。佢咧聽日冇事啊，就出得院㗎啦。到時啊，阿爸你煲咩俾佢補身都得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同個 BB 過咗名未啊？哦，咁啊未喎。你知啦，一係就要計啲咩筆畫啊，一係就要計八字咁樣，先對 BB 好啊嘛，係咪先？落水睇啊！爸，我撞死咗人啦！報警！我話你咪住啊！咪住啊！你頭先飲咗酒啊！一陣吹起波驗出嚟，好大罪㗎！爸，你做乜嘢啊？一陣間話係我揸㗎，我又冇飲過酒，佢睇我咁好啊，告起上嚟都會好輕㗎。哦，係啊，和咩啊？除咗手物嚟啦！手物。喂，999啊！呢度係沙田安利道啊！有人俾架車撞到啊！我以為抹咗啲指紋，有人出嚟認咗佢就會冇事，點知咁都俾你哋查得到？爸，真相唔係你咁樣一晚晚甩嘅。冇錯啦，你個仔條罪抹唔甩，而家連你自己都犯埋法，咁又何必呢？你而家唔單止被控魯莽駕駛導致他人死亡，而且仲會加控一條俾假口供妨礙司法公正。本來自己一個人有罪，而家搞到2個人都有啦。唔關佢事㗎，你哋唔好告佢啊！係我逼佢講大話㗎咋，我驚你哋告佢醉酒駕駛，所以出嚟頂包㗎。係我妨礙司法公正，你哋唔好告佢啊！爸，你以為警方會告你個仔醉酒駕駛啊？咁你係錯，你個仔係有飲酒，但係冇醉酒駕駛。正常嚟講，每個人喺1個鐘頭內可以消化10毫升純酒精，啤酒會比較多啲，去到300毫升。
而你當日12點半曾經飲過2杯啤酒，我就當你用比較大嘅啤酒杯，可以去到700毫升，中間相隔3個鐘頭，再加上你之前曾經食過嘢，體內部分酒精俾食物吸收咗，而且你做體力勞動，所以就算幫你做酒精測試，你體內嘅酒精含量都唔會超標。都係阿爸蠢，我無知懶聰明，以為咁樣做法係啱嘅，點知機會害死個仔添。傻啦爸，就算你唔幫我頂包啊，我都只不過係少一條妨礙司法公正嘅罪啫。我而家始終都係撞死咗人，點都有罪㗎啦。但係我點都唔明，你明明響晒安，叫佢避開㗎，佢好似聽唔到，係咁樣過嘅。你而家講咩都冇用啦。當時你有冇響過安，根本就證明唔到。咁又未必要證明嘅，都有方法嘅。呢啲全部都係車禍現場同埋死者何韻賢嘅相。究竟點樣可以證明到李國棟喺撞到何韻賢之前係響過安？所以我懷疑死者喺事發嘅時候係講緊手提電話，所以先聽唔到安聲。嗱，大家睇下呢幾張相，就係死者何韻賢俾李國棟嘅車撞到嘅時候，嗱，好明顯佢個手袋同手提電話係飛開咗。嗱，但係睇下呢張相，何韻賢嘅手袋咧係拉埋拉鏈，由此可以證明佢個電話唔係喺個手袋度飛出嚟。嗱，仲有何韻賢嗰日係着裙，佢着呢條裙係冇袋嘅，亦即係話何韻賢當時應該係揸住個手提電話，甚至乎係講緊手提電話。現場嘅剎車痕呢係有2米嘅，咁啊當時嘅貨運速度係46公里，咁即係撞擊力大概有1254磅，而死者被撞起嘅角度咧係7度。照呢啲資料推算咧，如果佢當時真係手提電話喺個手度飛出嚟嘅話，跌落地嘅位置同人嘅距離應該係3米，同我哋現場見到係一樣，所以Tim Sir嘅講法咧係絕對成立嘅。雖然唔肯定死者當時係咪講緊電話，咁就算佢真係講緊電話，佢都係一邊耳仔聽緊電話啫，咁佢仲有一邊耳仔可以聽到響安聲嘅。大家有冇留意到啊？何韻賢條頸度係攬住部 MP3。咁即係死者當時係聽緊 MP3。部 MP3 喺事發之後已經壞咗啦，根本冇辦法肯定佢當時係咪聽緊。如果何韻賢真係一路講電話一路聽 MP3 嘅話，就可以解釋到佢身上面嘅傷痕。因為我幫佢解剖嘅時候咧，發現佢除咗胸肋係致命傷之外，右後腰亦都有嚴重嘅瘀傷。正常嚟講，當一個人過馬路嘅時候，如果聽到後邊有安聲，本能反應就會擰過去後邊。咁架車撞埋你嘅時候，就會撞到你右前腰，唔係撞到你右後腰。應該係咁咯。咁即係事發嘅時候，何韻賢好有可能係一邊聽緊 MP3，一邊喺度講緊電話，所以又聽唔到李國棟嘅響安聲。喺完全冇警覺之下，就俾架貨 van 撞到。咁當然呢個都係我哋暫時嘅推斷啫。咁我哋 check 下何韻賢嘅通話記錄，睇下我哋嘅推斷啱唔啱。梁生，前日喺石門工業區發生咗單車禍，我哋查過電話公司嘅記錄，顯示死者何韻賢喺出事之前同你通過電話，所以我哋今日嚟同你了解下當時嘅情況。我同 Wendy 識咗好多年㗎啦，佢出貨入貨都要揾我幫佢手搞。我仲記得當日下晝大概3點9左右，佢打俾我，佢話知道晉庭地產個股價係咁跌，10萬火急，要我幫佢改得一個價位，要喺收市之前放晒佢。咁我馬上幫佢搞啦。咁佢知道有人接貨之後，都好放心。咁我冇講過點解係知道晉庭地產個股價係咁跌啊？佢係睇股票機啊，定係有人話俾佢知啊？佢有講過話電台話嘅，不過突然之間就砰一聲就斷咗線，我再打俾佢已經唔通啦。我都知道詐忌㗎啦，估唔到咁就去咗啦。梁生啊，你哋公司同客戶做電話交易係咪會錄音㗎？梗係啦，避免日後有咩爭拗就唔好啦。咁麻煩你交出段錄音帶，我哋要作進一步嘅調查。李國棟先生，我哋已經證實到你喺撞到死者何韻賢之前，的確係響過安。不過佢當時係聽緊 MP3 同埋講緊電話，所以聽唔到。我哋已經 send 咗呢啲資料俾律政處，佢哋會考慮埋呢啲因素，先至會決定會唔會起訴你危險駕駛引致他人死亡。Madam，今次真係唔該晒你啊！仲有 Tim Sir 佢哋啊，麻煩幫我哋講聲多謝。冇問題。不過你哋兩個涉嫌頂包，我哋點都會 charge 你妨礙司法公正。做錯咗事係要負責任嘅。點都好啦，Madam，多謝你幫我哋查出真相。
呢張係我朋友嘅卡片，佢係法援處嘅，或者你哋會有用。